卜卜菜，公斤叉燒。有油雞咯，啱啱送出嚟啊！係味啦，你浸得放。好啦，食飯。冇。好。好。啊，整嘢好啲。哦，呢啲。五個油雞走豉油。你煲埋翻自己食啊，啲春雞啊！油雞飯，隔離咯。油雞翼啊，你愛冇？唔要啦，仲食油雞。俾嚿你啦，嚟。好啦。豉油雞飯啊，佢哋包埋嘅。攞個唔使。位一位。好，下一位。好大啊！孖寶95啊！半隻雞。跟住半邊鴨。你大媽寶都未完成。我半邊鴨先，哇，半邊鴨啊嚇。我燒呢度跟住有半斤腩仔跟大媽寶嘅。喂，雞切咗㗎啦，雞切咗，仲有3個腩仔。
最少啊係。半隻燒鴨師傅。先生，我啲咩咧？